Hello，各位好啊！咁啊，好耐冇開過 Hot Toys 啦。咁啊，今日想開其中一隻，都買咗好耐嘅，就係呢一套《明日戰記》。咁今日開住劉青雲先啦，即係阿 Johnson。咁啊，有機會再開部電腦。好啦，外盒就一般而家嘅 Hot Toys 咧，其實都唔係個個都有飛盒㗎，好多時都係就用個膠袋套住嘅啫。咁就有個膠袋黐住啦，黐得幾靚嘅。咁啊，透明袋，咁啊而家拆啦。咁呢隻都出咗好耐㗎啦，一排㗎啦，但係而家先有時間開。劉青雲應該係 MMS 幾啊？我睇唔到，我都唔記得咗咩 number。喺個 title 再補翻啦。好啦，咁啊外盒又冇乜特別嘅，咁啊前面啦有劉青雲嗰個真人啦，就唔係嗰個玩具嘅，後面有啲資料啦。咁啊一般 Hot Toys 嘅做法啦，就設計師啊咁樣。咁啊呢個就係套盒嘅，咁然後咧有個透明窗，咁啊可以睇到成隻嘢㗎啦，即係尾插盒都可以睇到成隻㗎啦。咁我就而家都好少去 Hot Toys 嗰度現場檢查，因為都佢啲 QC 好咗好多啊，唔同我哋初時咧頭一陣玩 Hot Toys 咧，真係會好明顯睇到面相啊，或者某一啲上色啊，甚至乎缺件嘅分別咯。咁啊，而家佢嗰個一般嗰啲 QC 咧，真係都做得非常之好，所以我都好少現場去檢查。好啦，試下開個底先。咁啊，呢個翻去原組 Hot Toys 嗰啲 standard 嘅 size 嘅盒啦，係啦。咁就有個紙盒套住啦，跟住有一組吸索啦。咁啊，說明書一如以往一路都擺喺個底嘅。呢個就冇兩層啦，就係喺晒一層吸索入面做晒所有嘢啦。咁我開嗰陣時，大家小心啲啊，因為有啲細配件咧，有時你大力得滯咧，佢會彈出嚟，咁就會即係會唔見咗咁樣。好啊，拎埋走。咁啊，一如以往，佢會有啲膠紙喺度嘅，咁啊慢慢拆。目測咧就冇缺件嘅，有斧頭啦，有槍啦，面具啦，人偶啦，有兩個煙霧彈之類啦。呢個我都唔知咩嚟，我唔記得咗套戲。咁啊，呢個有個彈夾啊，似乎係彈夾啦。有對拔刀，咁啊手型加原本就1、2、3、4、4對，有電池嘅，但係我都好少玩燈效㗎啦。最底呢個係咩咧？呢個係嗰啲波裝啊，應該係啊手嘅波裝啊。咁而家好多成員好貼心，咁其實佢由好早期咧已經有一啲士啤波裝嘅嚟㗎。咁啊到而家竟然都仲有包嘅，真係好奇怪啊！咁啊有把主力嘅槍啦。呢把槍係有咩活動咧？我就因為未睇說明書嘅。呢個轉得啦。咁啊仲有啲咩嘢喐得嘅我都唔知啊。呢個嘢可以褪得，但我寧願佢黐死就算啦。呢啲咁細件嘅嘢，即係呢個瞄準器啊，紅準星啊，紅點啊。好啦，把槍。咁啊，主要人偶啦。咁啊，12寸，1:6，就細位都好靚嘅啲上色。咁啊，慢慢甩咗佢先，兩手兩腳同埋個頭都有膠紙嘅。
係膠套啦，所以。咁啊，膝頭同埋個腳掌咧，分別再有啲膠紙嘅，咁啊慢慢咯，大家。膝頭呢個點樣搽？我都係拉出嘅啫。好啦，咁啊，佢呢個叫做外骨骼，係啲軟膠，又唔係太軟嘅製成，咁啊有套盔甲啦，咁啊有啲布袋喺後面嘅，咁就應該係魔術貼定係套上去車死，呢個慢慢再研究，但係就靚嘅，係啦，所有細節都係靚嘅。咁啊，佢入面嗰套衫咧係塞咗好多嘅海綿啦，即係喺個 pat pat 度啊、大髀度啊，塞咗好多海綿。咁啊，所以唔好見到嗰個關節位。但係嗰隻布料係咪啲襟用嘅布料咧？我就唔敢講。似乎係有少少彈性嘅。咁啊，手一樣啦，都係啲布料啦，係啦。咁啊，上面都有啲叫做咩啊？黑人啊，係啲上色咁啊，直接喺布料度上色。咁我唔知襟唔襟啦呢個做法。咁啊，外骨骼，似乎佢都做到啲連動嘅，大家睇到啦。咁啊，唔係太阻礙佢嗰個屈曲，但係有少少啦，少少麻煩啦，即係唔係屈得好順啦。你就住啦，我諗就住玩。咁啊，前面自己企冇問題嘅。咁啊，有個槍啦，擺翻把槍先，槍就應該喺心口呢度。咁嗰啲特戰隊咧，好中意擺把槍喺心口，有啲話好，有啲話唔好，所以我都唔知佢哋個選擇係可能就住佢哋行動情況啦。係啦，咁有把 pistol 咧就喺度，就唔係擺喺大髀嘅。睇埋隻腳啦，仲有兩嚿海綿喎，原來。咁屈曲啦，咁你見到啲外骨架都，我呢個冇連接嘅，所以就冇乜所謂啦。但係咪應該喺埋一齊嘅？不過我諗太難做啦。咁啊，呢個就都係分開嘅，腳掌呢個可動即係外骨架都係分開咗，即係唔係扣住嘅。我諗呢個真係實在太難啦。咁啊，大髀位，係啦。咁啊，擘大啦，向後咁多度啦，向前多少少。咁啊一樣啦，佢都唔係扣住嗰個腰嗰個位嘅嗰個外骨架。咁啊，劉青雲個樣咧係有少少斜視嘅，咁就望向左邊，係啦。咁我覺得雕刻係靚嘅，雕刻係靚嘅。咁啊，認到佢個樣啦，當然認到呢個明星樣啦。咁啊，似乎佢除咗手上面嗰個係連動之外咧，咁啊腳同埋腰啊呢個位咧都係甩開，咁我諗係實在太難做啦。咁就攞個手型揸把槍先啦。咁啊，佢手型就揸槍手喺邊個？就揸槍手。呢個係拳頭。呢個係拳頭，一個咧就係拳頭。係啦，拳頭啦。一個咧就係拳頭有個窿，就可能揸槍嗰個柄，即係前柄。呢個咧就係扣嗰個扳機。我係攞隻玩下先。哇！都好難。哇！冇乜位喎。
咁啊慢慢嚟啦。咁我諗都未去到要用風筒嘅。其實玩 Hot Toys 都係少要去到風筒，佢通常就都 fit 嘅，係啦，就好少話緊到咩咁樣。呢個要睇下點甩落，原來就咁啊！因為佢原來咧個手個袖咧就有個套咗出嚟嘅，咁啊唔知佢伸到幾日定連隻手，所以我都有啲驚。原來就套喺嗰個手臂度，係啦。咁啊 Hot Toys John 而家靚咗好多㗎啦，咁你一拍上去咧就已經爆把槍。咁啊隻手應該可以再轉高啲，唔知得唔得啦？因為佢呢度就已經好似有啲頂住，我唔知可唔可以再轉。係啊，有少少俾件衫頂住咁樣。好啦，咁啊有個頭盔嘅，面罩啊，sorry，面罩。頭盔佢已經戴咗，真係冇另外一個真人頭㗎啦。咁就係、我估係磁吸。原來冇磁吸嘅，咁就點戴咧？就係要睇說明書咧，各位建議我。原來係大力啲啊！大力出奇蹟，咁啊套上去嘅啫。咁啊開始睇說明書啦，因為我已經唔記得咗其他啲配件係點樣擺啦。佢就仲有把斧頭嘅說明書啦。頭罩啦，面罩。面罩可以擺上嚟嘅。有攝石嘅，即係可以吸上嗰個頭上面，好似戴太陽眼鏡咁。另外就係可以入電啦，着燈啦。咁啊，開關就喺頭殼頂度有個蓋撬開。咁啊，入電位咧就喺呢個背脊，係啦，背脊入電位就係反而係個頭度着燈，即係話電線走嗰條頸喎，呢個都幾複雜喎。槍擺咗啦，斧頭原來擺喺前面㗎喎，有把斧頭。斧頭咧，呢度有個勾嘅，係啦，咁樣係我都唔知。係啦，咁啊有個勾位，佢車咗有個帶咁俾你勾住斧頭。咁斧頭有個扣嘅，咁你係攞個斧頭出嚟嗰陣咧，係啦，其實你係擺翻落去嗰個架度嘅。咁佢呢個就咁擺落去嘅啫，但係好似即係就咁吊住咯，佢冇乜。佢冇乜話有啲咩特別嘅扣位。斧頭啦，但我略嫌好似細把咗啲喎，似乎我睇電影好似大把啲喎。
另外斧頭槍，咁我仲有啲咩啊？呢度有個位我嚟插把刀仔嘅，插刀仔。地板精靈。呢度係啦，右左腿可以插把刀仔，都好實啊！呢個位落去嘅話都好實，攝得好實。OK，咁另外就係彈夾，彈夾就扣喺斧頭，相對於斧頭嘅另外一邊腰間。係啦，咁啊兩邊都齊啦。另外仲有槍，槍咧佢就講到明呢度可以畫嚟畫去啦。咁呢個我覺得冇乜必要，我寧願啤死。另外就係呢個可以轉咯，我原來真係冇嘢玩㗎。咁啊兩個閃光彈定係煙霧彈咧就，佢又冇話可以擺喺個身度喎。咁啊，另外如果睇戲嘅話，都見到有個噴射啦，係啦，見到有個噴射嘅，就喺背脊呢度咧，就係我哋幫助佢跳躍，即係唔足夠佢飛嘅，但係可以幫助佢跳躍咁樣嘅。呢個我覺得呢個設計心思係幾得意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大致上咧配件就係咁多，佢又唔係話特別多，但係我覺得佢嗰個造型咧，其實都跟到好足個電影㗎啦，即係軍事迷又好，咩科幻迷又好，其實我覺得嗰個設計就雖然唔係話一個叫做領先世界創新啦，但係我覺得係絕對合格，係靚嘅，即係科幻迷應該都中意呢啲外骨骼啦。其實係靚嘅，真係吸引嘅。只不過佢唔係話好特別，話有啲咩得佢有，而另外啲其他譬如 games 啊或者電影啊設計之類嘅一啲，即係完全係屬於佢嘅一啲新穎設計啦。但係我覺得佢已經係真係非常之靚，真係無懈可擊啦！如果係純粹係睇設計，只不過佢冇乜突破位嘅啫，我就覺得。咁啊細節佢都做足嘅，上色亦都好靚，好多銀色啦，上翻喺度啦。咁樣亦都有一啲唔同嘅外骨骼嘅唔同物料啦，有啲硬膠，有啲軟膠。咁佢有唔同種類啦，另外上色佢都有唔同嘅唔知軍綠定係黑色咁啊，喺個大髀位。就係呢個我就唔知點樣構成，都好似跌落嚟。定係純粹係掛喺佢個腰帶度。唯一你話美中不足嘅咧，我就覺得真係嗰個斧頭就好似細嗰啲咯，即係對個人嚟講就好似，唉我都唔知點講，即係斧頭嚟講就真係應該大把啲啩，咁細把冇乜用。我再扣多次先，點解咁易甩嘅？咁啊係啦，都可能係我因為太耐冇玩 figure 啦。咁啊而家啲 figure 嗰個做法我都有少少甩甩地。Anyway， 但係斧頭擺呢個位就好似都唔係好易攞，成日叫佢自己個大髀。應該好啦，擺埋個 stand 先。Hot Toys 就通常都擺個 stand 嘅，咁佢擺喺邊？咦，佢又唔係跟 stand 就 stand 喎。
原來佢有個造型地台喎，我以為佢係跟嗰啲 standard，我寧願去跟 standard。其實我唔係好中意呢啲造型地台，因為太過壓榨。好啦，瞓低先啦，清華唔該。又收埋喺邊啊？呢度。呢度啊！哦，呢度嘅石係啦，掹咗出嚟。哎呀，我唔中意呢種地圖，唉，實在唔中意。同埋得一個站姿咯，睇嚟一定要有個高低腳咯。呢個勾嗰個下跨嘅。係個斧頭，我覺得有啲棘啦。最大投訴啦，我自己嘅。咁啊，其他嗰啲外骨骼，可惜就只係做到手上面嗰個外骨骼啦，就真係完全叫做連動落去。但係去到大髀位咧，你見佢咧就係呢啲位其實唔係構實嘅，膝頭都唔係構實嘅，係啦，分開咗嘅。咁啊，呢個都無可奈何啦，我自己覺得。呢個地台真係另外一個投訴就係個地台，我覺得真係好差，完全唔啱位。咁啊，戴翻個面罩啦。我中意佢機械感重啲嘅，我 display 可能應該都會戴面罩。除非同古天樂一齊 display 就可能會分開嘅兩個。好啦，咁呢啲咩肩帶啊，呢啲細節位啊，呢度有啲勾啦。不過呢個好易爛，我相信。哇！啲驚呢啲細節位，成套盔甲啦，呢啲彈夾位啦。咁我都俾好高分嘅，即係都係幾人投訴啦。個斧頭個 size 啦，嗰個我寧願要個 standard 嘅地台啦。可惜下身嘅骨骼唔係完全連動啦。咁但係細節位我覺得滿滿，配件唔算好多，即係都係戲裡面嘅一啲東西。反而我覺得把槍雖然係靚，但係如果佢即係再做多啲特別啲，因為而家都太似一啲現代嘅槍，我覺得唔夠名人。其他啲手型其中一種 Hot Toys 我最欣賞就係佢嗰個手型，佢啲上色設計其實係除咗頭雕之外咧，我覺得真係一讚。即係冇馬虎，從來手型佢都冇馬虎，問題係嗰個 size 大細啱唔啱嘅啫。好啦，唉，終於都開箱啦！幾隻流程喎，仲有啲咩講呢？少少可動啦，條腰講埋啦，轉得嘅。而家好多 Hot Toys 都係唔轉得㗎啦，我覺得好奇怪。佢仲有少少腰，胸腰咧就唔可以分開㗎啦，佢一套胸腰可唔可以轉？轉少少嘅，胸同埋腰咧都可以甩開嘅。呢個我真係要讚，而家好多 Hot Toys 都係做唔到。好多時着住膠衫之後佢就變咗佢微調嗰陣時咧，其實就自然好多嘅。揸槍睇下先，係咁要揸啦，我唔揾啱隻手。
自己企咧都冇乜大問題嘅，係靚靚滿意嘅。咁今日分享係咁多，多謝各位。